今日睇嘅呢一套坦洲嘅豪宅新樓盤呢個屋苑咧擁有翻到拱北關口啦，同埋香港嘅直達專巴，對於港澳嘅朋友嚟講真係非常之便利吓。依家我哋睇到嘅呢套係125個平方米嘅4房2廳2衛啊，咁依家睇到嘅就係交付標準。格局設計咧亦都係方方正正，非常之實用嘅。冇得講呢個裝修仲係非常之有細節嘅，而且主人房仲配有一個非常寬敞嘅衣帽間，仲有一個大浴缸啊，隔籬咧仲自帶一個主人房嘅私家露台仔，設計咧亦都係非常之貼心嘅。125平方米可以設計成咁嘅樣，真係非常之舒服。如果對呢套樓有興趣嘅朋友，記得 call 翻我啊！